史迪仔我最中意噶啦，史迪仔個樣好衰嘅，個奸樣係最衰嘅，一笑你個棚牙咧好奸好過癮。嗰陣時因為隻腳唔生氣，筋膜炎咯，都持續咗好耐。我入咗嚟之後咧，我身體係比之前係好咗好多嘅。我可以講呢句話，我好滿足，好滿意所有嘅嘢。我呢度我個樂園嚟咯，依家呢度已經有晒我手所有嘅嘢喺度。我叫張恒益，我今年74啦。以前咧我係做餐飲方面嘅行業嘅，之前都行過船啦，行咗年半到啦。咁我亦都去過地方啦，新加坡啦、阿根廷啦、智利啦，經過呢個巴拿馬運河，哇！真係好靚好壯觀。咁就好幸運啦，我一日識過有同學有朋友，識咗60幾年啦，就可以講。咁佢話去迪士尼做，咁我就話：有冇位置啊？介紹俾我啊咁樣咯。咁佢就話：有啊，有位，有位。咁啊介紹咗入去咯。喺荷里活嘅酒店晶河軒。因為我自己想就話揾間大啲嘅機構。我哋咁嘅年紀啦，嗰陣時都成50幾，差唔多讀6張嘢啦，自己都第一日翻工即係自己好似哇！人才濟咁多人，好多學歷係好高嘅，即係我諗下自己，哇！我啲咁小學畢業點搞啊？個個都好多都做到真係啲大學添嗰啲。我第一次做中菜，點有少少壓力嘅，都可以俾我征服到自己咯，即係能夠適應到去做嗰樣嘢啦。呢個木牌啦，就10年嗰個退休牌啦，自己都有啲童心喺度啊！好似嗱，史迪仔我最中意㗎啦。因為點啊？史迪仔個樣好衰嘅。個奸樣係最衰嘅，一笑你個棚牙咧好奸好過癮。上層嗰啲管理啊，都對我哋下邊嘅員工一方面都唔錯嘅。有時啲海外嘅啲高級過嚟啦，有時我哋都會招呼佢啦。咁有時我哋會同佢傾下偈啊，講下咁咯。即係佢都覺得幾好喎。咁有時仲讚我話啲英文幾好添。我入咗迪士尼學到一樣嘢，就學個電腦。點解咧？我哋需要每一日都要用開個電腦嚟睇信息。咁我哋有啲嘢要回覆嘅，我哋都要回覆。嗰陣時因為隻腳唔生氣，筋膜炎咯，持續咗好耐。咁我哋睇咗醫生，都同我打咗類固醇針，喺腳趾又打，都係唞咗一輪。但係我感覺上唔係咁好咯，所以我就自己辭職咯。最大問題係呢樣行路唔係咁方便，行短時間得。如果我經常性企咧，或者行得耐咧，都對隻腳唔係咁好痛咯，隻腳底。好多都同事都捉我一齊影相啊，都有啲唔捨得我咁咯。咁就天下無不散之筵席嘅，係咪？退咗休15年咧，之前咧我都已經喺深圳住噶啦，我就喺龍華嗰邊大水坑嗰邊住。因為國內地方大，真係周圍咧，起碼條馬路都闊好多，同埋空曠地方啊，綠色嘅樹啊比較多咯。香港亦都有，但就點都係太細，同埋一個人口太多啊。之前我都考慮過嘅，深圳啦、惠州、安老院，點知咧佢哋個費用都唔平，都要成萬幾蚊一個月。咁我計下條數，我揸住個雞碎咁多錢，我諗7、8年我已經俾人踢走啊！咁我點解口運嚟到呢度咧？因為我兩個妹妹咧就喺禪城度住，咁就有一日咧佢哋打電話俾我，喂，三哥呢度搶緊會喎，有一個評估喎，你想唔想嚟啊？咁我即刻走上嚟。差別好大，因為第一咧嗱，我二哥係住過安老院嘅，住屯門。如果你有親人去睇佢咧就好啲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永遠出唔到門口嘅。咁但係如果呢度咧就真係好方便，樓下就已經係所以好方便咯。同埋國內嘅地方大，俾你可以周圍走啊，去睇下咁咯。可以咁講，我入咗嚟之後咧，我身體係比之前係好咗好多嘅，因為之前咁我都有痛風啦。同埋高血壓、尿酸又有高咗，呢個血糖又高咗。咁依家我將呢兩樣嘢都降低咗噶啦，自己都可以將自己生活方面調整咯。如果我將我嘅生活即係由1到10，我會俾10分我自己，好滿足、好滿意。有人照顧我咯，就係起碼我唔使做清潔，又唔使我一日顧慮3餐係食乜嘢，唔使頭痛，有咩病痛有人照顧我哋。我呢度我個樂園嚟咯，依家呢度。已經有晒我手所有嘅嘢喺度。